咁既然你介紹我係月台嘅編委，我就都從一個大家叫做同是天涯淪落人嘅角度去睇呢本雜誌啦。喂，唔好咁灰啊！因為我哋唔好賣廣告，即係月台都係一本由自資開始辦起，到而家有藝發局資助嘅一本文化雜誌啦咁樣。咁我從呢個角度去睇你哋呢本城市誌咧，我覺得好開心嘅，因為我覺得香港係有好多人或者好多唔同嘅人啦。包括係成名嘅作家啦，一啲有經驗嘅寫作人啦，或者啲籍籍無名嘅人咧，喺網上或者唔同嘅媒介咧，寫咗好多關於香港呢個城市嘅唔同嘅角度啊、唔同嘅觀點，但係就好少我哋可以見到一個好有系統嘅整理咧，可以好集中去閱讀呢啲嘢嘅。咁所以呢個城市誌嘅出現，我覺得係填補咗而家香港書寫入邊嘅即係呢個整合嘅呢個空白咯咁。咁但係相反咧，你咁密集去整合咧，我就見到有另一個問題嘅。首先你作為一本雜誌，即係我從少少商業少少嘅角度啦，即係你第一期旺角就固然可以喚起好多人嘅關注，可能會好有興趣去睇。咁但係其實我見到你之後徵稿咧，灣仔都可能多啲人睇嘅，但係再之後係荔枝角啊或者北角呢啲地方，會唔會驚個吸引力弱咗少少咧？呢個第一個問題啦。第二個問題就係從我呢本雜誌個編輯嘅角度去編排咧，我見到嗱你旺角咧，其實我諗好多人都有唔同嘅意見，但係當咁多篇唔同嘅文章都係集中講旺角一個地點，即係作為一本100頁嘅雜誌，都係以同一個主題去講咧，會唔會驚入邊嘅嘢其實好重複咧？或者唔同嘅人嘅角度重複，以致閱讀上彰顯唔到每一篇文章或者每一個作品嘅獨立價值喺度咧。呢個我覺得關乎嗰個欄目嘅編排嘅，因為喺我睇目錄啊或者頭先粗疏咁樣揭過咧，除咗話最後由文化街開始俾我 feel 到係文化街係講一啲當嗰個地區嘅一啲嘅訪問，或者真係去深入去一啲類似係介紹式嘅感覺之外咧，其實前邊由第一頁啊去到第77頁咧，我感覺都唔係好 feel 到咧。其實每一個唔同嘅欄目究竟佢有咩唔同嘅重點？咁其實喺你哋嘅編，我唔知你哋去收集稿件啊，或者成個編輯過程裏邊，當中嘅考慮係收晒啲稿翻嚟先，用一個將某啲類似嘅作品歸類，呢個係一個欄目啊，定係你哋已經好有系統諗定有幾個欄目，要有幾多個角度咁樣去收集稿件去編輯咧？因為呢個除咗係話引唔引起到讀者嘅興趣之外咧，另一樣嘢就係我頭先所講啦，每一篇文都有佢自己嗰個價值喺度嘅。咁如果一個編輯嘅方法係唔能夠將個重點好清晰話俾到讀者聽咧，其實某個層面係令到讀者去接收呢個嗰個文章個重點價值嘅時候，其實削弱咗咯。咁我想問下你哋，會唔會呢方面其實會做多啲功夫咧？或者會唔會即係旺角好啲啦，多啲人講相信大家熟悉啲就會多啲唔同嘅角度。可能一啲偏啲嘅地方咧，可能來來去去都係可能係某幾個角度重點去講嘅。咁會唔會去到後期一啲後期嘅時候，可能你哋搞去講一啲地方，全本書其實都係角度咧差唔多咁，變咗對你哋編輯上有咁嘅困難咧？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有少少嘅疑問咯，係。好多謝恒一好多謝恒一好專業嘅意見啦。咁首先我都要我哋自己都要講聲，因為始終我哋係第一次，我哋裏邊超過2/3係第一次去做雜誌，我哋唔係專業編輯，咁可能中間亦都會有啲地方我哋做得唔好嘅，尤其我哋係一路做一路學咁樣，我哋原本一本打上一本手作雜誌，我哋一路做一路個規模變大，咁可能當中有啲問題。咁但係我又未必覺得裏邊每一篇個角度一樣㗎，因為除咗最尾嗰個文化街，我哋要落區去做訪問，其實裏邊內容有好多都係落區㗎。譬如中間有一輯係講美芝同女人街㗎。其實我唔知你哋如果冇住旺角人可能唔覺啦，佢女人街好得意，一到夜晚11點幾咧會拆㗎，成個拆晒嘅，跟住第二朝咧9點幾10點幾先成個起嘅。咁樣你夜晚經過嗰條街係空晒，乜都冇㗎。咁我哋呢一輯裏邊做咗好多嘢啦，包括我哋有訪問喺嗰度做嘢嘅工人。通常你哋10點幾11點幾會見到係一啲巴裔嘅工人喺嗰度去進行呢個拆嘅活動㗎。咁我哋會訪問佢哋啦，跟住我哋會用呢個去有寫個小説出嚟咁樣咯。咁我哋裏邊
嗰本雜誌裏面有幾篇小説，譬如我自己有篇啦，咁譚以華有篇啦，咁但係裏邊講嘅嘢個角度係完全唔一樣㗎。咁至於另一個問題啦，講到嗰個會唔會一啲偏遠或者一啲唔 hit 嘅地區會唔會寫出嚟就唔好呢？其實我有兩點想提出嘅，第一就係知其不可為而為之。就算我做旺角都唔代表呢本嘢賣得出㗎，咁我哋都會照做。其一，其二，我覺得有樣嘢大家忽略咗嘅就係、大家永遠都覺得嗰啲區冇人講咁就唔重要啦，或者譬如嗰啲花牌咁你冇人講冇人知，咁而家有個做花牌嘅人要俾人講咗，大家就突然間好關注。咁有啲嘢當有人提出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佢重要㗎啦嘛。同埋譬如荔枝角或者甚或青衣或者好多地方，佢有咁多年嘅歷史，係咪佢真係冇啲嘢同你有關呢？係咪其實譬如假設可能即舉例啦，譬如我做荔枝角或者青衣，可能我揾晒 TVB 劇集裏邊拍過荔枝角或者青衣嘅地方，你會發覺原來嗰度係嗰度嚟嘅喎，原來我哋唔知道嗰個地方係我哋熟悉嘅喎，咁變咗我哋就想提翻啲嘢出嚟。我哋想提嘅嗰點唔係我哋夾硬將嗰個地方嘅文化執俾啲讀者，而係呢樣嘢其實存在㗎，你知道㗎，你都熟悉，唔係我哋提出啲新嘢，我哋即係將一啲存在但你唔知嘅嘢去講出嚟，我哋一講出嚟就發覺原來咁，原來我都知㗎喎，我睇電視睇過，我睇電影又睇過，咁樣諸如此類咯。咁我希望我哋可以做到，咁都希望你哋譬如月台或者成其他編輯會俾意見我哋，因為始終我哋係第一次去出一本雜誌咁樣咯，或者只有啲合作。